發嗰啲嘢啊，嗰啲打字嗰啲嘢啊。我唔係話乜嘢，唔係啊，咩冇假啫。我冇笑啊，笑乜嘢啊？作為咁樣嘅狀況，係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，你哋唔好打呢啲字上嚟好唔好？唔好打呢啲字上嚟好唔好？你咁樣嘅，你哋嗰啲人，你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本身我有個客戶嘛，佢喺我度即係開啲嗰啲會員嘛，佢充咗2萬蚊嘛，佢經常你做養生嘅。係啊，佢經常去我嗰度做嗰啲理療咯，做背嗰啲嘢咯。後嚟佢就知道我狀況嘛，佢就幫我搞下嘛。一開始我唔敢嘅，但後嚟我都係忍唔住同佢試咗幾次，真係唔對比就冇咩傷害嘅。但係一對比咧，我覺得我自己白咗幾十年嘅女人。我知道好多人喺直播間度話我，但係又有幾多人知道？哎呀，做女人做到好似我咁樣，你知唔知道嗰種經歷有幾痛苦啊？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呢個朋友仔話：阿小婉你幾廿歲啦，又係一個主播啊，一啲都唔穩重。我係穩重，我係穩重啊！我聽，你哋都會話我嘅，我覺得好搞嘢噶，你哋啊！哎呀，你都唔知我嗰個客戶佢係死咗個老婆啊嘛，佢話如果我願意同佢一齊嘅話，就嗌我同我老公離咗婚咯，同佢一齊咯。但係我老公除咗呢啲嘢，其他乜嘢都對我好好噶。你話我依家應該點算好咧？你今年幾大啊？41啦。41啊？你問下人啦，我頂冇順喎，有冇啲超級評論員連上嚟啊？我限流啊！你等等先啊！你好啊，偉婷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係你一個未婚嘅大姐仔，你連上嚟講呢啲啊，你怕唔怕㗎？唔怕，呢啲係呢個叫小朋友嘅嗰個叫做找朋友嗰個，我連佢上嚟啊！我連嗰個叫找朋友嘅嗰個找朋友響唔響度啊？我叫佢俾啲意見啊！呢個叫找朋友嘅響唔響度？找朋友響唔響度？你有冇聽到呢個匿名連麥嘅姐姐嘅故事？找朋友響唔響度？幫我揾下呢個找朋友，你繼續講講啊！呢個叫做偉婷嘅。其實我覺得我話嗰個姐姐點解嫁咗俾嗰個佢老公？點解廿幾年？點解咁？如果係冇嗰樣嘢嘅話，點解仲要嫁俾佢呢？咁離婚唔係仲好咩？哎呀，就係因為當時我哋屋企唔係。即係屋企唔富裕嘅話，即係正式點講呢？你又想即係點？我覺得呢，就係你兩公婆生活嘅話，又冇嗰樣嘢，又想要生小朋友嘅話，咁我覺得冇必要咯。你只係話屋企嘅條件唔允許啫嘛，又唔係話冇人要嗰隻喎。只不過條件即係經濟條件可以創造出嚟㗎嘛，未必話一定話我嫁咗嗰個人。又冇嗰樣嘢，但係我自己又想要生小朋友嘅話，咁冇必要咯。你哋仲有咩意見？呢個叫乜嘢嚇？呢個叫做交朋友嘅嗰個喺唔喺度？因為交朋友咧，我連佢講下佢嘅心得。有冇人見到呢個交朋友啊？啊？喂，我連完阿春梅啦，交朋友唔好度。喂，小燕姐，你好，食晚未？吓？冇，你好，我想講嗰隻靚姐。你講啊。嗰啲嘢都係你人都係想㗎，但係你冇細路哥跟住一借種咪得咯。